哇！版本係咪接咗 Marvel 嘅？會咁奇異博士咧就嚟上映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 IG 咧，都會見到呢條好型嘅特效片啊。咁今日咧就會嚟拆解咗呢條特效片啦。咁首先講一講我成個前期構思嘅過程先。好啦，我哋即刻開始。咁奇異博士最出名嘅特效就係呢個傳送門啦。咁除咗整傳送門之外，我仲想整佢喺 Spider-Man 入邊嘅呢個魔法陣 effect 啦。係啊。咁點解我想整呢個 effect 咧？因為我覺得好可惜啊。點解奇異博士唔由得佢爆啊？點解要撳翻低佢啊？而家全世界人都想世界末日㗎啦，我哋由得佢爆咯。唔通你想點解？會。咁成段片嘅前期構思咧，就係由我喺屋企傳送到香港嘅某一個景啦，然後喺嗰度施展改寫歷史嘅魔法陣。咁為咗更加突顯呢個 effect 咧，我想喺夜晚影，因為較暗嘅環境會更加突顯發光嘅 effect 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睇我 IG 片都知道，我大部分嘅片都係用第一人稱去演繹。問題就嚟啦，我頂！奇異博士全部嘅魔法都係用兩隻手去演繹㗎，咁即係代表我今次兩隻手都要用嚟拍嘢，係冇手揸機啊！咁我今次要點算呢？我可以動之腳解，然後放兩隻手喺前面，使鬼你講咩？咁但係呢樣嘢係滿足唔到我對整 effect 嘅要求㗎。咁如果我真係就咁動之腳揀到，然後影自己手整呢個 effect 咧，你哋一定會話：喂 Bang 魔，做乜整 effect 用腳架咁削啊 ？Fuck you！ 我而家咧就證明俾你睇，我究竟係點樣拍到呢個第一人稱。好啦，去片。奇異博士就嚟上映啦，咁咧我啊諗住整。喂，你唔好阻住我講嘢啦！你企嗰個牆角。奇異博士就5月4號上映啦。咁我其實 around 得5日去整呢個 effect 嘅咧。咁究竟我呢5日整唔整到呢個 effect 咧？咁我哋而家嚟即刻拍啦，影住我同你解釋。咁我就要影住自己兩隻手，跟住做嗰個奇異博士嘅動作啦。咁我鏡頭又要喐啦，又要影嗰兩隻手啦。咁我點樣做到呢樣嘢咧？你做唔到嘅，仲要揾個人幫手打燈喎。咁呢個我頭先跑去星際買嘢。真係㗎？係啊，真係嘅。整奇異博士佢嗰個穿越啦，咁咧我就要模仿翻佢。咦？橙色嘅光啦，打燈嘅任務交俾你啦。咁然後仲有一個任務咧，就係我要影到自己兩隻手。咁我點樣可以影到我自己兩隻手咧？我終於同大家介紹呢個方法啦。睇住喎。我都估到。但係幾好喎，其實又幾穩喎，幾穩陣喎。我諗咗好耐，我諗咗成晚呢個方法。你咬咗，哇，好污糟啊！我哋而家咧就要開始影啦。好似 OK， 我已經講到嘢，開始 OK， 都可以嘅，我都覺得可以，就咁啦。真係嘅，真係嘅，真係嘅，就咁啦。唔得，因為我 feel 到牙膠唔得，真係越嚟越講唔到嘢啊！呢個我拍過最，喂屌唔撚邊度講嘢？呢個係最講牙力嘅一段片啊！我影完啦，翻去睇下咯，翻去睇下點啊。之後就要施展個魔法啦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做咩咧？我而家要影屋企我先啊！咁你見到我而家係對緊個手，跟住我而家要整個環境光出嚟。咁我要熄晒屋企嘅燈，然後再打嘅。我係人 X， 係啊，點啊？咩啊？落黑人都有，你個落黑破係嘛？睇唉，做咗正經嘢先，做咗正經嘢先。我哋交代翻先，頭先冇電熄咗機啦。我哋咧用咗佢有個毛咧係閃下。咁呢個我覺得更加似佢有啲火光嗰啲咧，叫咩？火花。火光紅紅。我哋剪片環節 ，Let's go。咁根據我嘅經驗同埋非正式統計嘅 Bang 魔影片流量圖表咧，我一般嚟到剪片環節咧都係冇人睇嘅，咁所以今次咧就對住鏡頭解釋，係希望冇咁悶。求下你唔好走啊！第一 part 我哋嚟講一講整一個奇異博士嘅傳送門先啦。
咁首先我就用 3D particular 整咗好多粒粒出嚟啦，然後整咗佢嘅路徑咁不斷圓圈循環咁樣喐，然後再整多啲，再整多啲，再整多啲，咁我整咗呢個 effect 出嚟啦。咁其實邊係咁簡單啦？你要每一粒都 set 佢時長係幾多啦，佢嘅重力啦，佢飛出嚟嘅方向啦，佢排積嘅程度啦，仲要整佢粒子與粒子中間係點樣碰撞之類啦，仲有 N 個你數唔到咁多嘅 detail 要整嘅。咁總之整完晒咁多嘅 detail 咧，就由呢個咁樣嘅圓形變做呢一個咁樣嘅圓形啦。哇，係咪好神奇咧？咁之後為咗呢個傳送門整喺我屋企呢個位更加真實咧，我就整咗個地板俾佢啦。你見到有啲粒粒會因為個地板而碰撞停咗喺上面啦，亦都會有啲粒粒係掂到個地下之後反彈彈咗出去嘅。咁之後啊就係整啲顏色啊發光啊，令到佢好似火花咁樣啦。咁最尾出嚟咧就變咗咁樣啦。哇，係咪好多火花咧？多到我燒燶晒塊面啊 ！OK， 唔好笑。咁之後我就要整個傳送門拉埋嚟啦。最後就要將海港成個 shot 整喺個圓形入邊啦。咁其實如果我隱藏咗呢個傳送門嘅 effect 咧，大家見到其實海港成個先拉出嚟嗰個效果係點樣嘅？完全唔係一回事。話咁快，我哋已經整咗8、9成嘅傳送門 effect 啦。咁快？錯啊！我整咗6、7個鐘啦已經。不過算啦，6、7個鐘算少啦。最後我加咗少少 detail 位，就係海港城出嚟嗰下，我想遮一遮佢嘅破綻位，又整咗個 limo 咁嘅嘢，然後將佢整到金黃色，就令到海港城出嚟嗰一幕更加真實啦。咁我哋就搞掂咗傳送門呢個 effect 啦，耶！咁最尾咧呢個傳送門我用咗1日就搞掂咗啦。然後咧就係 part 2，亦都係最辛苦嗰 part 啦。好啦，嚟到 part 2啦。咁我首先就做咗呢個咁樣嘅手勢啦。咁如果大家有留意咧，我做緊呢個手勢嘅時候，啲橙色光已經出咗嚟啦。咁其實唔 suppose 係有橙色光啊，不過算啦，我又整唔走啲橙色光，咁咪點算咧？咁我整咗好多粒子漂浮喺空中啦。你見到嘅呢一幕咁樣，咁就嘿，咁我做嗰個動作咧，啲粒子就跟住落嚟啦，咁就令到個橙色光咧合理咗啊！咁然後我又做啲動作，就令到佢打散咗個粒子啦。咁 turn out 個效果其實都幾好。咁其實我都幾慶幸唔小心整到呢一步嘅。咁然後就係奇異博士嘅魔法陣啦。咁因為我而家唔想整 CG 啦，好攰啊，所以我而家攞呢個咁樣嘅草席代替。咁然後根據 Spider-Man 3入邊個先咧，奇異博士咧就喺佢嘅魔法入邊攞咗個粒粒出嚟，然後咧就有個魔法陣圍繞住我哋啦。咁首先我哋整咗呢個草席先啦，唔係。咁首先我就要整咗佢左手嘅呢個魔法陣先啦。咁基本上呢個圓形都係上網加啲 overlay 啊，整啲線條啊，整佢發光啊，整佢轉兩嘢咁。不過太詳細講你哋都聽唔明㗎啦，所以算啦。然後咧就係整呢個發光嘅粒粒啦。咁呢個發光嘅粒粒我都係用 3D particular 整出嚟啦。然後我要每1毫秒咧都要 track 住我手指嘅尖端位，跟住咁去喐啊喐，咁先至可以整到一個好真實嘅軌跡出嚟嘅。咁然後就要整呢個魔法陣嘅環啦。哎呀！呢個魔法陣嘅環咧，我打一個好長嘅文字，然後將佢整咗啲符號嘅字體，將佢整啲符號之後加條線俾佢，然後再整啲火光，咁啊更加似 Spider-Man 先入邊嘅嗰個魔法陣啦。咁其實啊，呢個魔法陣咧，我真係整咗前後整咗好多次啊，我整極都整唔滿意啊。咁我呢度俾幾個例子大家睇啦。咁每次 van 片都 van 咗我差唔多成7個鐘。如果大家有睇過 IG story 咧，都見到我 van 片 van 7個鐘嘅，有唔同嘅方向啊。佢唔同嘅彈嘅軌跡咧，結果都係整得好唔似。我而家拍緊呢條片咧，其實我都未整完，最後我冇落到呢個魔法陣，我都唔知是但啦，冇人睇嘅。咁整完呢個魔法陣之後咧，最後就係整呢啲能量爆炸啦。咁 Spider-Man 嗰個先啦，大家見到奇異博士失控咗之後咧，魔法陣喺度震啦，然後咧就會有個能量紫色咁樣嘅嘢出嚟啦。咁呢個能量啊，我並唔係上網 down overlay 落嚟嘅啦，而我都係用 3D particular 整出嚟嘅。我就用呢個 Boris FX 嘅免費 software 整咗呢個能量啦，整咗好多火光，然後將佢整到紫色，再整佢慢慢擴散出嚟啦。最後放落 After Effect 整佢奇形怪狀，跟住點樣，然後整到boom爆炸，跟住條片就搞掂啦。係咪聽落好簡單咧？我前後整咗4日啫，4日啊！我坐喺屋企咁樣望住部電腦4日，冇出過街。前後 run 片咧用咗至少超過20個鐘。我瞓覺瞓醒佢都未 run 完，run 咗12個鐘都試過啊！咁既然我整得咁辛苦，梗係攞去曬命俾人睇下啦。咁我而家帶大家去俾其他人睇下先。揀唔到要邊個好？哇 Doctor Strange 啊！哇！好型啊！我又要，好勁啊咩？哇！咁多 mon 嘅你屋企？你好少睇呢啲。係咪接咗 Marvel？我等緊 Marvel 接我啊，唔係，sorry，講下笑啫。港版雞 wing 點啊，Ben 哥？笑乜鳩？
做咩咁樣戇鳩嘅？我而家去過咗。好啊，好啊。我講多啲生活。哇！好，呢個係第二個版本。日系係啊，如果我會覺得我中意漫畫喎，係嘛？我係中意漫哎呀，漫畫雖然冇佢個 vibes 正啲咯。因為嚟自 Marvel 嘅二次創作啊嘛，係第二個你加咗自己嘅元素。咁其實基本上內容差唔多，但係咧風格唔同。係一個漫畫。哇勁啊呢個！呢個多咗條。我都話佢好勁㗎啦，俾佢特技黐線㗎。好啦，你哋中意邊個多啲啊？我明白點解你揀唔到，係咪啊？揀唔到。我知道啊，我中意第一個多啲。基本差唔多。唔係啊，影啊嗰陣。係我聽擺咗呢個後度啊，點解？係啊，呢個就係我咬住部相機啊。第二段好啲。佢話嗰段型啲。啊，都係，係嘅型啲咯，型但係係咯，但係你嘅 style 係第二段咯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整兩段動畫啦，啱啱？啱啊！我咁醒嘅。哇！呢個咪火影嘅音樂。喂，認得出喎你。邊個好啲？第二段火影迷。黐線，即係第一個啊，即係 Marvel 啲啊。其實我都會覺得係嘅。啊，呢度，sorry。啊。 My God！我要就真係識魔法啊！咁樣咯，整咗出嚟。係嘛？不如你兩個都擺，跟住問人邊個好啲啊？結果都係 po 晒係嘛？好勁啊呢個人！哎呀，好啦，成條片最好睇嘅部分過咗啦，大家可以走啦，拜拜。仲唔走？好啦，咁我講埋個 ending 先啦。咁大家最後都見到有兩個版本嘅片啦。咁呢兩個版本嘅片我都各自整咗唔同嘅 sound design去令佢更加有趣嘅。咁片尾我都會播一次呢兩條片啦。咁大家記得留言話我知邊個版本你中意多啲咯。咁呢條片就差唔多啦。好啦，我又繼續潛水咯。想睇下條片就幾個月後見啦。好啦，stay humble。好啦，stay humble，stay creative。Peace out。トータルライド我又繼續潛水咯。